各位來賓，歡迎今日參加我哋嘅青少年創業分享研討會。而第二位呢，就係我哋 OpenBalls 嘅其中一個創辦人謝旭阿旭。最後一位呢，亦都係我哋 OpenBalls 創辦人之一朱世峰阿 Ken。我哋公司叫做 OpenBalls。顧名思義咧，其實個名咧就係嚟自廣東話嘅開波。咁顧名思義，其實我哋係做一啲同球類體育運動有關嘅嘢嘅。咁我哋係幫一啲嘅團體咧，以一個簡單而專業嘅形式咧去組織體育賽事。我哋其實建立緊呢個全球嘅首個一站式嘅賽事管理平台，喺呢個網上嘅平台咧，俾佢哋去搞比賽嗰陣咧，可以上我哋個系統上面登記一個賬戶咧，就可以開辦到一個專業嘅賽事網站出嚟。即係譬如如果你係搞籃球比賽咧，就可以有一個好似 NBA 咁嘅網站；如果係足球比賽咧，就會好似一個英超咁樣嘅網站出咗嚟嘅。咁我同阿旭咧點解會搞呢個咁樣嘅網站咧？因為我哋以前都係打籃球嘅。咁就好奇怪啦！打中學、大學打完之後咧，永遠都唔知自己打成點嘅，所以揾個地方睇翻啲分數啊，揾張相睇下咧，都揾唔到㗎。香港嗰啲學界比賽啊、大專比賽啊，甚至去到甲一比賽咧，都冇咁樣嘅資料俾我哋去睇。咁我哋就因為好中意打籃球，所以咧就諗到，咦？如果將 NBA 個網站抄過嚟擺落去學界啊、大專啊、甲一嘅比賽度，會唔會好多人睇咧？咁我哋諗到呢一點已經講到已經非常之興奮啦，咁就真係忍唔住就做咗呢個網站出嚟。咁呢個就係我哋做呢個業務嘅開始啦。其實我哋一開始嘅時候真係好為興趣做呢一樣嘢，因為初頭就滿足自己嘅慾望，就係俾人哋即係我哋如果睇得到香港甲一球員打成點，其實都幾得意喎。跟住後尾做下之後，就發覺原來香港學校。譬如講嘅大中小學咁樣啦，其實而家全港嘅大中小學搞緊嘅所有球類比賽或者運動比賽，其實都係好舊式。我哋以前細個咁樣，就係將個賽程列喺壁布板，將啲所有資料喺個壁布板裏邊俾人哋睇到。但係其實而家講緊科技咁發達嘅香港啦嘅世界啦，咁其實大家喺網上係想攞到好多資訊，咁所以我哋將呢一個咁嘅模式就擺咗上去。網上邊俾大中小學去用，咁其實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就講緊，即係大家我同阿 Ken 就自己一開始已經有間即係做緊一啲 IT 嘅公司㗎啦。咁我就喺間公司度做緊 marketing 啦。咁一開始為興趣去做嘅時候咧，就當然可以兼職咁樣去滿足自己慾望去做。但係越做嘅時候，發覺越嚟越多唔同嘅商機喺裏邊。咁我哋因為其實我哋俾大中小學去用之後，其實好好咁樣啦。我哋有一紮大中小學嘅 membership base 喺度啦。咁越嚟越多唔同嘅公司從唔同嘅途徑去揾我哋，幫佢哋做一啲唔同嘅 marketing campaign。咁我哋發覺越嚟越多唔同嘅模式可以賺到錢，咁就決定要放棄本身嘅業務，即係本身自己嘅職業，而出嚟做好呢一樣嘢咯。我反而覺得。我哋青年去做呢樣嘢嗰個困難咧，嗰個阻力係反而係比較細，因為本身我未開始有一個好 well developed 嘅一個 career。我去做呢樣嘢嘅時候要放棄嘅嘢，可能比兩位咧，即係可能佢哋一陣再分享下嗰個要放棄嘅嘢，其實係相對少嘅。我出嚟做嘅嘢做咗2年，然之後點解我會出嚟做嘢都講少少，因為點會出嚟創業咧？因為我嗰陣master 畢業，咁之後就諗住公司會加人工啦。咁其實咧每一間公司會因為你嘅不停咁樣去增值自己咧，就會加你人工。咁我見到咧，其實如果你純粹係靠自己去打工去想揾到一個好好嘅收入咧，其實喺香港，尤其係我讀 IT 嘅，做電腦咧係都幾困難。咁所以我就放棄咗我嘅職業。咁就去咗自己開公司，咁嗰陣諗住會好容易會成功啦。當然當中都有啲困難喺度啦。咁就但係咧，其實要放棄嗰樣嘢咧，唔係話好困難嘅。對一個青年人嚟講，你如果真係好有心想自己創立事業嘅話咧，其實後生去做咧，我反而覺得係有個advantage喺度。同埋咧身邊會有好多人去幫你，因為佢覺得你細個，會想幫你去令到你成功。咁或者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你話一開始遇到嘅困難啦？咁可唔可以講多少少關於呢一方面嘅困難咧？我相信
有啲觀眾都好想知道究竟青年創業家會遇到啲咩困難？一開頭就會係資金嘅問題啦，同埋要揾客源啦。咁其實呢啲問題都係如果你真係好有心去做一樣嘢嘅時候，我頭先講到會有人會去幫你咧，就係、其實你俾你身邊嘅人知道你想創業，其實身邊係有好多人咧係好有錢嘅，其實佢哋係會想投資落去一啲有志向去即係創業嘅人身上邊，只要佢知道你唔係攞啲錢去使，你真係有一個計劃去做一啲嘢嘅，其實係有人會去幫你。咁除此之外啦，仲有香港有一啲青年創業協會啦，同埋仲有數碼港嗰邊都有一啲咁嘅資助啦。其實係會幫到你。咁資金一嚟啦，同埋揾客源方面啦。咁如果你俾你身邊嘅人知道你係做生意做乜嘢嘅，其實佢哋都會幫你去 refer 一啲嘅客俾你咯。咁呢啲咁嘅困難其實係一開頭 set up 嘅時候會有，但慢慢都 overcome 到嘅。我覺得其實最緊要係個決心，因為其實嗰陣時喺一間頗大嘅公司裏邊做啦，其實個發展都好好嘅，即係人工喺3年裏邊跳咗3倍，即係個職位都不停喺度升，亦都有個機會其實選擇緊喺會去上海發展啦。因為其實大家都講緊國內個機遇會多啲啦，咁其實都有個咁嘅取捨喺度嗰一刻。咁其實個決心就係諗翻。其實有一個 case 我成日都會講嘅就係、其實阿 Ken 咧喺我選擇緊呢個道路嘅時候咧，佢送咗2樣嘢俾我嘅。就第一樣嘢就係、一個喺街邊有啲殘障嘅人士啦，用口寫嘅2隻字，用毛筆寫嘅，叫尋夢。咁佢 remind 翻我，究竟我自己嘅夢想係咩咧？其實我其實由細到大自己都好想擁有自己嘅事業啦，做自己生意。可以好容易或者可以去控制到自己每日生活嘅時間嘅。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佢呢2個字其實絕對係可以俾大家去諗一諗。既然大家嘅夢想係啲咩咧？其實亦都好似阿 Ken 咁講，其實對於我哋嚟講，青年人創業其實反而係有一個好處，就係我哋知道自己嘅夢想係咩，就可以有少少好似有少少藉口咁樣，青年人去試下啦，去衝下啦。咁反而係一個動力。就去嘗試做咗呢樣嘢。咁第2份禮物就係、有件 T 恤寫住Delay No More 啦。咁咧就係其實有好多嘢都係咁嘅。即係如果你有夢想，你想去試咧，其實真係唔好有 hesitation。我覺得去試下做。但係當然啦，其實我好記得申請嘅，其實嗰陣時青協嗰邊 YPHK， 其實我哋即係初頭申請嘅時候，我哋要填張 form 嘅。咁佢問其實你覺得青年人創業最重要係咩咧？有幾個 option 揀啦。咁我嘅即係資金啊嗰樣嘢，其實我同佢不約而同咁樣揀第一樣嘢都係家人嘅支持嘅。即係其實我同阿 Ken 都唔係用屋企人嘅資金去創業，其實都係一個 idea 同埋阿 Ken 嘅一啲技術啦，去做一啲 website 嘅 development。但係其實家人嘅支持，其實對於我嚟講，幫我解決咗好多問題。因為其實佢哋嘅支持話咗俾我聽，其實有好多後顧之憂，其實我係唔需要你嘅。包括我爹哋媽咪嗰邊嘅屋企啦，同埋我啱啱結咗婚，咁我老婆都有一個，你既然有個夢想，不如去試下啦。遲多3-4年可能未必有咁嘅機會。咁呢啲咁嘅支持，其實對於我嚟講，已經幫我解決咗好多問題咯。咁到我哋2個 partners 一夾嘅時候，其實亦都好多嘢可以夾得到，因為大家唔同嘅範疇係唔一樣啦，所以。大家喺唔同嘅問題上面、唔同嘅困難上面，都各自嘅長處都可以解決得到咯。咁所以 so far 嚟講，其實都幾幸運嘅一個嚟。頭先提到嗰個獎，其實就係數碼港嘅一個創意基金，咁就係啱啱年頭嗰陣得到。其實就我哋搞呢個計劃咧，就都搞。喺得獎之前搞咗1年㗎，咁嗰陣啱啱推出咧，就市場上都反應好好，咁有明報啊、香港電台啊等等傳媒都訪問過我哋。咁但係其實最大問題咧，初頭係冇收入嘅，咁我哋都係興趣啊，用自己嘅時間去做呢樣嘢。咁其實長遠温落去咧係會出現問題嘅。咁點解會仲有呢個動力我哋繼續去做咧？即係除咗我哋真係好中意呢一樣嘢之外咧，我得到呢個獎對我嚟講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鼓舞嘅。我記得咧得獎嗰一日咧，其實係我喺度睇緊戲嘅。咁我初頭唔知道咩事啦，咁無端端有個電話打嚟，係咁響，咁心諗睇緊戲，梗係唔好煩我住啦。
咁之後響咗成半個鐘，然之後最後真係忍唔住啦，打開個電話睇，然之後先發現原來有個 email 話：咦，我哋得咗獎啊！我哋終於贏咗一個數碼港嗰個創意基金。咁其實嗰下我真係想喺個戲院嗰度彈起身大嗌：我得咗啦咁樣。其實嗰個興奮咧係真係唔係言語可以形容嘅，即係你辛苦咗咁耐，終於有人認同你做嘅嘢。咁喺呢方面呢啲咁嘅獎項對我嚟講係好大嘅鼓舞。如果講翻得獎嗰陣時，其實我覺得最開心嗰樣嘢，即係當然microfunding 嗰邊嗰10萬蚊對於我哋啱啱開始嚟講，其實係一個幾大嘅動力，即係去繼續發展。其實最大嘅一個開心嘅地方就係、原來其實自己個 idea 其實係有一啲專業嘅人去認同呢一樣嘢，其實對於喺個商業發展上面嚟講係一個好緊要嘅一樣嘢嚟嘅。即係以前可能你淨係講緊個夢嘅時候，講緊一啲興趣嘅時候，可能好多人都會贊同。你幾得意喎個 idea， 俾我睇下啦。咁可能側邊啲人未必係一啲好專業嘅人，但係可能係一啲用家。但係當一啲佢哋譬如 Cyberport 嗰邊有個 panel 去批核呢一樣嘢嘅，咁其實裏邊有好多唔同專業嘅人士，咁佢哋都認同呢樣嘢嘅時候，其實對於我同阿 Ken 其實係一個一個好大嘅強心針，令到我哋更加會去諗點樣喺商業上邊取得更加多嘅成功喺度。我哋兩個呢個 partnership， 我自己啦，即係講自己感受，我覺得其實我而家係好開心呢一樣嘢嘅，因為其實我同阿 Ken 本身喺大學我哋一齊打波啦。其實其實一個好好嘅兄弟嚟嘅，因為我結婚嗰陣時，阿 Ken 都係我兄弟。咁喺個友誼上邊有呢一樣嘢先啦。咁其實大家做嘢嗰陣時會好開心嘅。第二樣嘢就係、其實大家喺個專業範疇上邊唔一樣。阿 Ken 喺IT 上面嘅 knowledge 係好好嘅。咁而係我以前喺公司裏邊咧，亦都係做一啲 sales and marketing 嘅嘢。咁大家負責嘅嘢唔一樣咯。咁我覺得最 key 嗰樣嘢係大家對大家嘅信任。即係對大家本身個人格嘅信任啦，同埋本身專業嗰個信任，令到所有嘢其實到而家都好順暢咯。即係如果你話有意見不合嘅時候，一定會有嘅。但係大家通常喺嗰一刻都會相信翻對方本身專業嗰一樣嘢，佢 make 個 decisions 咯。咁所以我 so far 到而家都溫得好好。我覺得阿旭提到一點好緊要，就係相信你嘅 partner 咯。咁其實我覺得作為一個細嘅公司啦，啱啱起步嗰陣咧，你揀人去做你嘅 partner 係非常之緊要嘅。咁除咗 partner 之外，其實你請嘅人都係非常之緊要，你一定要信任佢咯。因為本身我哋嘅力量係好少，人數好少。如果你做一啲嘢嘅時候，你都仲要去大家去拗啊，去質疑大家個決定啊，咁其實就好唔 efficient 嘅。咁所以我哋會相信我嘅 partner 同我哋嘅員工咯。我哋揾嗰啲員工咧，其實就好多都係我哋以前打波，因為我哋以前係打籃球隊啊，對甲二啊、乙組咁樣。咁有好多咧都係啲後生仔咧，中學讀緊中學，咁就參加呢隊籃球隊嘅。咁我哋就當俾佢哋除咗打籃球之餘，仲有啲嘢學到，又可以有一個收入，咁樣俾佢哋當係兼職咁樣去做。其實就揾人方面就唔會好困難，因為佢哋本身有打波，咁又都係參加得籃球隊嘅人都有啲責任感嘅，即係我哋如果冇責任感嗰啲咧，俾我哋阿 Sir 篩走咗嘅。咁所以咧就好好嘅，嗰啲人幫你做嘢，咁交代準時。咁我哋會俾翻一啲 training 佢哋嘅，都即係因為始終係一份工作啊嘛，咁都要話翻俾佢聽籃球數據要點樣做，點樣入翻落個系統嗰度，同埋係要準時咯。因為啲比賽嗰啲分數咧，我哋今日打完，其實啲人今晚翻到去就已經會即刻睇㗎。咁我哋個時間性好緊要。咁呢啲我哋管理嘅時候就會有啲困難啦，因為有陣時啲僆仔可能做嘢之後翻去食個飯之後先再入。咁我呢啲要溝通清楚，同埋要監察清楚。嗱，之前點樣做咧？就用人手嘅方法去睇翻，因為我哋自己打波可能有時會睇翻啲分嘅，發現有冇咩情況嘅時候就話翻俾佢聽，都係勸導佢哋你要入翻啊咁樣。其實就唔係好 long term 嘅 solution 嘅。咁我哋喺技術上就諗啲方法去解決咯。我哋而家會開發緊一啲iPhone 嘅 app 咧，俾嗰啲職員咧就即時將嗰啲分入落個系統度嘅，咁即時會反映喺個系統上面、個網站上面啦，可以即時睇到，咁就唔需要佢哋抹咗喺字之後，翻到屋企再入翻落去
個 system 度，咁我哋就嘗試用一啲技術嘅方法去解決。因為 OpenBoss 其實嗰個系統咧，一樣好核心成功嘅因素就係因為 Facebook 呢啲咁樣嘅媒體嘅，因為我哋咧所有嘅會員嘅活動咧，佢哋都可以選擇性咁樣喺 Facebook 上面發布嘅，即係譬如我支持咗一隊球隊，會喺我 Facebook 上面出現，咁我身邊嘅朋友咧見到咧，佢都會吸引到過嚟支持呢個球隊嘅。而且咧，我哋啲比賽咧係本身係同嗰啲參賽者啊，同埋身邊嘅朋友有關嘅，即係可能你打班際比賽，咁我支持嘅咧係支持自己個班嘅，咁你身邊嘅朋友其實好多都係啲同學嚟㗎嘛，咁佢就會因為咁樣咧而一齊入嚟支持你嘅球隊啦，又或者支持一啲嘅球員，咁所以咧我哋 Facebook 本身就係利用我哋個系統本身就係利用 Facebook 嘅力量去散播咯。咁其實 Facebook 個力量真係匪夷所思嘅。我哋試過喺個網站上面啦 upload 一啲 news 上去，然之後咧係會一日咧就會有幾十人幾百人一齊入嚟 like 同一樣嘢。咁其實個散播力量係好強咯。咁如果係喺今時今日你要做一啲嘅宣傳嘅話咧，用 Facebook 啊或者 Twitter 啊呢啲咁嘅媒體咧係會非常之有效。阿 Ken 頭先講嗰個就我如果講緊 marketing 上邊，我諗主力可能我哋呢邊會即係會分咗可能有兩方面嘅嘢嘅，一邊就係我哋用家啦，用家頭先我哋主力就因為我哋本身 Facebook 即係我哋個 website 個 system 係用 Facebook login 嘅，咁你可以影完啲相之後，你可以 tag 嗰啲人啲相，咁嗰啲呢啲 friend 咧見到咧就會上，因為我哋成日好有一個相信一樣嘢就係你未必會睇 NBA 嘅球員打波。或者睇英超，但係你會，如果你身邊有個好 close 嘅朋友打波咧，你係會留意佢嘅，即係你會睇下有冇啲相可以笑下咧，有冇啲嘢影下咧，可以睇到。咁呢個係 user 嗰邊我哋 marketing 做嘅嘢咯。咁而 clients 嗰邊，即係譬如我哋揾客源啊嗰邊，咁就會即係好似我哋會 join 好多唔同嘅 organisation 啦。咁譬如好似 YBHK 咁樣啦，咁會有一啲唔同嘅，譬如好似啲講座俾到我哋啦，或者一啲 PR 上面嘅 support 啦，咁會令到多啲人去認識到 OpenBoss 咯。咁同埋client 上邊，我哋都會多啲去 join 唔同嘅 club。咁因為有時一啲聚會、一啲 organisation 嘅聚會咧，有好多時咧，啲人會介紹啲客戶俾你識嘅。咁上面會幫助到我哋嗰個業務嘅擴展。對於年青人，即係我哋譬如我哋公司都有啲年青人幫手啦。咁其實最主要係了解佢哋需要啲咩，因為其實好多年青人其實我覺得而家80後好90後都好，其實好多人都有夢想嘅。咁其實佢本身佢自己夢想係做啲咩咧？佢自己嘅長處喺邊度？佢想發揮喺邊度咧？我覺得你俾我哋自己啦，就俾多啲機會佢做呢一樣嘢，俾佢哋知道佢哋存在價值係啲咩。其實當佢哋越嚟越認識自己嘅時候，佢就越嚟越敢去發揮。咁我覺得應該俾清楚呢啲嘢之後，再俾多啲機會佢，可能喺呢度幫到青少年點樣去即係發揮佢自己啲嘢咯，知道佢點樣去管理咯。咁當話遇到老手嘅時候，即係我哋而家公司咧就暫時未有啲好耐即係工作經驗嘅人喺度啦。但係可能喺
client 上面會有好多嘅，即係佢可能會都覺得兩個後生仔入嚟，咁做到啲咩咧？咁可能好多唔同嘅問題喺個腦裏邊。咁我諗我哋要準備充足先啦，即係話到俾佢聽，其實我哋嘅範疇係做到啲咩？其實我哋嘅專長係啲咩嘢？亦都我哋公司其實有好多嘢其實未必人哋做得到嘅，因為我哋本身同學校嘅 level 好好啦。咁我哋幫到你啲咩？咁可能俾佢了解咗我哋先。咁同埋我哋亦都要了解翻究竟個 client 本身佢嘅經驗喺邊度。咁我諗大家互補不足底下，咁樣會相處得比較好，令到件事更加順暢。點樣利用青年人咧？其實我哋公司所請嘅人咧，全部都係16至22歲都有嘅後生仔嚟嘅。咁其實你係要去發掘佢哋係做啲，佢哋中意做啲乜嘢咯？即係我哋請嘅人全部都中意打波。咁其實對其他公司嚟講，呢樣嘢係冇用嘅。但係我哋就係發掘到呢樣嘢其實係切合我哋需要嘅。咁我哋咪去俾佢哋中意做嘅嘢俾佢哋做咯。咁再俾翻啲適當嘅 training，再 tune 翻佢個 mind 話俾佢哋聽。你而家做嘅呢樣嘢係一樣工作嚟嘅，你要認真去做。咁佢又寓工作於娛樂，咁其實對我哋嚟講係有好處喺度。我諗如果大家嚟得聽都係諗住會創業㗎啦。咁如果真係想創業咧，其實就冇話青年嘅，即係盡早咯。你唔好將即係得個夢諗咗，然之後今日好攰啊，聽日先做啦。其實即變咗好似啲後生仔咁樣成日有啲嘢做冇決心去做，其實冇分青年同成年咁樣嘅，想做嘅就即刻去做。我覺得就尋夢同埋實踐咯，即係你要知道其實你自己夢想係咩嘢。其實我覺得好多人心裏邊都知嘅。當你自己想去創業嘅時候，有呢一個方向，我覺得就要去實踐啦。即係唔好遲，唔好諗咁多，因為其實有好多嘢咧，我成日都話，可能由細個開始讀書都係㗎啦。原來有好多嘢叫做船到橋頭自然直，因為其實中間有好多嘢不停會變化㗎。即係嘅意思係話，其實中間有好多嘢會變化，其實好多嘢將會發生。其實你諗得好多，其實未必方向一定條路跟住你去行。咁你要去實踐，你要有咁嘅決心，去逐一打破佢，你先可以得到成功咯。咁我覺得最緊要係尋夢同埋你自己決心去實踐。